做咩事啊？做咩事啊？係咯，開個球波出嚟咯。個球。入咗啊？開頭啊！彈跳。變咗啦！上啦攞！哎呀！好嘢！好嘢！哎就好嘢！超窄角度啊！係啊，我諗住佢話超窄角度啊，射都難㗎嗰個位，射都難啊嗰個位咁窄。喂，有冇影低啊？唔係，我話有冇影低啊？俾阿輝哥睇啊，大佬！哎呀，好嘢！信到嘢！喂，睇下面走得快！佢哋啲入球能力有幾強咧？哦！好啦，回口！繼續咁踢㗎啦，簡浩。提子啊！好似未食過提子咁。都要俾阿軒翻十波真係幾難有運。係啊，硬淨好硬淨。係啊，佢要窒，佢要嚟，佢頂住你，佢就拱佢唔喐喎，幾硬淨啊真係軒。好嘢！翻，好彩。係啊，高佢半個頭都。係啊，因為佢細粒啊。係咯，佢重心都幾穩啊，係咪先？哇！好嘢！好嘢，謙！哎呀，好嘢！係啊，一齊撞入去啊！係啊，佢老豆要開工冇辦法。冇讓阿丹眼正啊！阿斌讓咗少少。誒出咗啊？邊個出咗啊？隻緊呢個9號。好嘢，逼佢，好嘢，球都做得好啊！好嘢，好嘢，難到未知喎呢個。係啊！我哋波。好嘢入去啊！煙，好嘢，好嘢啊！喂，俾錢喂！我有鬼啊！攔住佢！
嘢啦。好呀，登。好嘢！好嘢！真係好靚呢頭，真係阿監號睇準唔交呢邊，特登交嗰邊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充滿咗信心啊！係咪啊？中間嗰個好緊要啊！好彩頭先我投出。係啊，分波啊嘛。監號唔係做咗中間嗰位咯。冇人啊嘛，你點做好咗？好嘢，好嘢，我哋。你係啊！而家我哋咧越嚟越順。今日打得靚，我啲係啊，呢啲真係打得靚，打得好。係啊。而家咪做晒個方，做晒出嚟。係啊，做晒出嚟啦呢啲。係啊，中間嗰做係啊。係啊，哇！喂，快啲搶！唉，個9號仔都開始冇信心啦，最強係佢嘅。係啊，佢都開始冇信心。最難打係佢。好嘢！好追！哎呀！跟住冇諗到佢會交俾佢㗎嘛？點會諗到啫？係啊，係啊，點會諗到會俾佢嘅？係啊。好嘢！哎呀！咁方你留意啊！係啊。咁方我留意啊！呢個波。監號喎，監號。監號分波分得靚啊！係啊。佢分波頭先佢都唔分俾阿朗，特登分翻去嗰邊俾阿。一齊咁問係嘛？係咯，睇得通啊！哇，穩陣好多。其實佢如果企喺呢個位仲好過嘅前鋒。但係你一定不斷搶佢咯，手就出咁滯。有一回氣，走到對方冇晒氣。係啊。唔係，我俾人吹啊！算啦，嗰個。喂，掹實啲啊！好嘢！喂，後邊咧，幾驚肥仔走甩咗個9號。開始發脾氣，係啊，踢波係冇耐心啦，後生攞唔到波啊嘛，喂，好波，好，空閒，交得你㗎啦，應該。咁啊！呢球真係做得唔好啊！如果入咗我仔有機會出場，真係出到場，係咪先？係啊。佢哋幾個做到啫。快啲過嚟換出嚟啦！走多啲。哎呀！得。
你後面先，踩後腳。哇！咁靚真係。搞掂佢。係啊，搞掂佢教得靚，真係教得。哎，有機會。嗰日啊，即係攞獎嗰日係啦，係啊，如果真係最緊要佢哋啲水，佢哋有嗰啲咁嘅，有嗰啲咁嘅。係啊，佢嗰日睇法都係咁樣。係啊，佢哋喂，哎呀，得呢個左腳會好啲咯，左腳得。係啊，係啊，之前嗰兩場真係弱咗，打到咁，呢場真係幾好。繼續繼續，好嘢，好嘢，上啊，俾啦，好嘢，張毅，哎呀，可以攞一下，得停咗先埋，好，係啊，中間插落去再分波，好嘢阿佬。好，哎呀！再重組，好啊，得，好啊，好，哎呀，交出，翻落嚟啊，係啊，冇氣啊，佢哋唔夠氣啊，佢哋唔夠氣衝啊，呢個已經打定咗數啦，真係佢哋點開始唔夠氣啦，我哋仲有人練喎，呢啲係戰術嚟㗎。頂住佢，係啊，好嘢。開始要扯起啦，佢哋，冇乜人，佢哋冇乜人跑就得啦，咁我扯係啊，我哋冇換唔到啦，嗰啲可能要10幾個啊，哦，我哋10幾個啊，係啊，咁嘅咯，最多可能變4個。而家啲主力落嚟啦，係咯，仲可以主力落嚟。收4個波啊！係啊，好嘢！我完全係搞到特嗰係中間仲有用咗好多，出咗界啊！出咗界。頭先嗰球贏就係咁樣㗎啦，頭先嗰球咁樣。係咁啦，係啦，我哋贏頭先嗰隊嘛，就係咁樣啦，又係謙開始啦，可唔可以直接勁射啊？我呢用腳尖杯嘛，勁啲咧。嗱，阿邊個擺隻腳喺度，執隻底，咁佢射落自己嘅腳就大就算啦。係啊，話啲攝隻腳埋去，攝隻腳埋去，話啲攝隻腳埋去。走出嚟啊！話啲攝隻腳埋去。如果一扎馬。唔係好大風啊！好大風個波係咁㗎嘛。你個保齡球嘅。好難搞喎！俾個1蚊佢傾一傾。好想心情喎！話啲隊隻腳埋去啊！隊隻腳埋去話啲。哎呀！係啊！好嘢！好嘢！阿俊，哇，真係冇機會㗎，冇機會俾人哋。根本嗰個9號仔最好波都發揮唔到出嚟。
好嘢。危險動作，危險動作，佢鏟過去啊嘛。哎呀！好滑啲，係我哋幫，我哋幫，我哋幫。國球，國球。哎呀，仲有2分鐘啊！整入去。回啦，回咗佢哋冇機會㗎啦。好嘢，真係阿信好嘢，好嘢。走埋出嚟，教務追到。搞咩啊你個波？你個腿上去點呀？地波。好嘢！上晒身嘅真係，阿信今日咁樣真係。係你都練嗰啲波流㗎，真係咁多時，都練出嚟啊嘛。係啊，吹得啦。跟貼啲個人。係啊，慢慢嚟。跟翻後邊。我啲人跟得貼好嘅。俾我仔佢話搞錯一分鐘咗啊！哎呀！你又錯過啲機會啦！你咁遲先嚟嘅？贏晒！屌，長期買，係啊！